原來佢個銀牙唔係就咁芽菜㗎，佢入邊仲有粉絲㗎喎，原來 OK。再加埋粉絲個口感好得意啊，即係粉絲就係彈牙嘅，跟住芽菜咧就係爽口，幾正喎，同埋有歌聽。我又覺得出去玩下咧，我可唔可以出去唱翻首啊？好似嗰啲飲醉酒嗰啲客人咁咩？我要唱首歌。好啦，我真係出去玩啦，可以搗下亂啦，可以唱歌，我哋有琴手，係梳，係啊，有揭譜人，好蒲。係耶！散去了回望，有着丁點孤寡很自由，想拆開糾結的網，獨佔天晴氣朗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咪咪。今日我喺咩地方咧？大家就咁睇我背面，應該唔會知道係咩地方。冇錯，我喺呢個九龍城啊！九龍城做咩咧？咁啊話説咧，我 friend 咧就想介紹間餐廳我嚟食下咁樣。佢話咧正嘅，食小菜啊，你一定中意㗎，啲香口嘢啊，啲炸嘢啊，咁樣都好出色㗎。咁啱依家咧係有啲歌聽啊，即係有 live band 咁樣嘅。咁咧呢度叫咩咧？就係城寨風味啊！九龍城嘅城寨風味會唔會太有 feel 啊？開喺呢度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原來好似已經開咗好耐，但係我從來未食過咯。咁咧，我已經到咗㗎啦，就喺我後邊。咁咧，佢就喺呢個九龍城嘅商場咯。其實我就係身處喺呢個九龍城廣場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如果第一次睇到片嘅朋友咧，主要就係拍一啲香港好玩啊、好食啊、好去嘅地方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睇呢一類片嘅朋友，記得訂閱我。訂閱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入去啦 ，Go！ 開始咗啦噃，有歌喎。好，入到嚟啦，咁咧我見到咧，首先原來佢已經開咗22年，有一個22年週年呈獻喎，佢有一個22週年嘅優惠，咁我哋會嗌嘅黃金脆魚皮。好似不錯喎！哇，啲中式菜喎，真係。OK，我揀下先。哇 ，OK， 已經到咗啦。但係咧，我喺張轉台度咧，我唔知點樣 show 俾大家睇。我拎過嚟先。OK， 有冇？勁香啦呢個！炸魚皮，黃金炸魚皮，我唔客氣啦，我要食啦。好，試下聲，勁香喎呢個炸魚皮。你聽唔聽到幾脆啊？好食喎！佢唔係黃金嘅脆魚皮，佢叫遍地黃金嘅脆魚皮。佢咧，我好似嗌咗好多炸嘢，你哋睇到就知㗎啦。我又嗌咗個金沙蝦球啦。跟住又嗌咗一個豆腐 ，Oh my god！ 個豆腐可以點嘢嘅應該係咪？我有個酸辣醬，豆腐好適合送酒啊！佢係椒鹽豆腐嚟嘅，佢就唔係黃金啦，即係冇鹹蛋黃喺上邊。試下呢個黃金蝦球先，哇 ！Oh my god！好彈牙喎個蝦 ，Oh my god！ 好食。嗱，然後我仲嗌咗個名咧，就係呢個金柱香蝦仔炒銀牙，健康啲啦，嗌翻個菜係咪？試下先，移走咗添，移走咗。原來佢個銀牙唔係就咁芽菜㗎，佢入邊仲有粉絲㗎喎，原來 OK。我唔客氣啦。哇！溝咗粉絲好食好多。頭先咧，我有啲擔心，淨係芽菜咧係會好就咁索得啲菜咁樣嘅，好似唔係好夠。佢加埋粉絲個口感好得意啊！即係粉絲就係彈牙嘅，跟住芽菜咧就係爽口。咁佢上邊嗰啲係咩咧？瑤柱啊！我中意食呢個喎，估唔到佢咁好食喎！呢個
我叫完我有啲驚嘅個芽菜價係依家改觀啦，幾好食。仲要咧本身咧，我唔算好中意食銀芽，佢令我有改觀。因為啲銀芽有時咧出晒水腍白白嗰啲咧唔好食㗎，但係呢個咧佢冇出水之餘咧仲好爽口啊！跟住加埋粉絲嗰啲兩種感覺，好食。好，食埋呢個先，呢個我都有啲期待，係咩咧？就係乳鴿，正啊！一定係用手食嘅乳鴿。拜拜。好嫩啊！嗰啲喎，不過又係咧，因為我掛住拍嘢，所以凍咗少少。如果佢唔凍咧，熱辣辣應該好好食。佢呢個城寨風味有冇話佢呢啲叫做咩菜嘅咧？其實有寫喎，真係。我就係想話啊，佢有乳鴿啦，又有黃金魚皮呢啲中式菜咁叫做咩咧？杭州料理、粵菜、川菜等等嘅。OK， 哦，幾有趣，幾香港。即係香港就係咩都有得食㗎嘛，唔夠皮啦，大家得嗰幾款，我平時都唔係食咁少啦，係咪？我哋嗌個飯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呢度仲有個白土烏龍冷泡茶，呢度竟然都有呢啲正嘢喎，即係飲茶，即係成日咧飲汽水又太過甜咧，我係好中意飲個白土嘅，幾正喎，同埋有歌聽。我有冇得出去玩下咧？我可唔可以出去唱翻首啊？好似嗰啲飲醉酒嗰啲客人咁咩？我要唱首歌。哦，到啦個飯，哇個飯好似好正喎！拎過嚟俾大家睇啦，因為我喺張轉台度咧睇唔到啊，大家。哇！佢嗰啲蛋咧係蛋白嚟嘅喎，蛋白炒飯喎，即係唔係普通咧淋啲蛋漿落去炒嘅喎，咪都有啊！佢有蛋白加炒蛋，然後仲有一啲我食下仲有啲咩先？菜粒啦，仲有雞肉粒，同埋咧佢又係加咗頭先嗰個。銀芽上面嗰啲脆脆好好食喎，嗰啲脆脆係炸嘅瑤柱粒粒。嗱，大家可能會問：喂，你唔係話減肥嘅咩？你依家又食啲咩黃金魚皮啊、炸蝦啊、又豆腐啊咁樣得唔得㗎？梗係得啦，因為咧最近我食緊呢個Kerouac嘅懶人鹽卡啫喱。嗱，好似我咁樣食一碗白飯為例啊，正常咧白飯熱量咧就會完全被大家吸收咗嘅。但係我哋食咗呢個 Kerouac之後咧，呢個白飯咧我哋就係會攝取到佢1/3嘅熱量。嗱，其實喺我食呢餐飯嘅時候咧，我已經食咗一個 Kerouac嘅啫喱㗎啦。呢個 Kerouac嘅啫喱咧有吸油嘅海綿技術啦，超強嘅吸附力喺腸道中將澱粉、油脂、糖分同包埋啊排出體外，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。只要做到減少吸入嘅熱量，就可以養成易瘦嘅體質啦。而呢個 Kerouac內含美國專利嘅白腎豆萃取啊，係天然嘅澱粉阻斷劑，餐前食一條就可以阻隔66% 嘅澱粉吸收，同時促進甜食類嘅產品代謝，減少脂肪堆積㗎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已經 keep 住有食呢個 Kerouac嘅啫喱㗎啦。咁咧1星期之後咧，喺我冇做運動嘅情況啊，我都可以減到由呢一個磅數去到呢一個磅數，哇都 OK 啦，係咪㗎？咁呢個 Kerouac咧就特別適合一啲中意澱粉啦，即係我啦，甜品啦，即係我啦，生酮飲食同埋減重。我除咗唔係生酮飲食咯，減重都係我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完美咁係適合我嘅。最近咧都有第三方檢測機構報導 ，Kerouac 咧能夠抑制升糖達到70%，更加獲得評級為最安全嘅等級，係萬寧安全同功效最好嘅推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呢個 Kerouac仲有一樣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一個啫喱，真係啫喱味咯，有少少提子加梅味咁樣咧，唔似食藥咁咧要揾水送啊，就咁當零食咁樣食咧就 OK 嘅啦。嗱，咁呢個產品可以喺邊度買到啊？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喺萬寧就有售噶啦。由即日睇到呢條片開始咧，仲有優惠添，買2盒加埋我哋說明欄下邊嘅 coupon， 咁咧平均一盒咧只係222蚊，所以唔好諗啦，快啲去買啦。另外 Kerouac 嘅姊妹產品 Slim Po 啊，極瘦裙都做緊2件89折，咁啊大家記得睇完呢條片買埋。
好啦，我真係出嚟玩啦，可以搗下亂啦，可以唱歌，我哋有琴手，係梳，係啊，有揭譜人，好蒲。係耶！喂，hello，喂，哇，好大聲，可以，戴頭盔先，把聲有啲沙今日，即刻戴一戴頭盔先。排隊裏凝望，有半笑臉8個10個，節奏裏搖蕩，快樂中感寂寞，散去了回望，有着丁點孤寡但自由，想拆開糾結的網，獨佔天晴氣朗。原來已很高興，獨個觀看世間變幻事情，乾一罐的汽水，呼出泡影，聽着那共鳴聲，是衷心你回應。Thank you。啊，燒撈唔到，係 free jam 緊，原來 free jam 緊。嗱，我搗亂完啦，大家見到我出咗去唱啦，好沙聲嘅，因為狀態唔好，係。sorry，失禮晒，係咁啊！同出邊班朋友一齊玩，認識個新朋友好開心，所以有機會一齊再出去食下。咪應該話我拍完呢條片，我會出去繼續同佢哋傾下偈咁樣。咁咧我自己推介咧係呢個炒銀牙喎，嗰個幾好食喎，估唔到佢嗰個質感咧係同我想象中都幾遠。原來可以配粉絲加芽菜，原來咁好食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呢一類嘅餐廳咧，咁啊適合大家可能一家大細啊。或者係一班親戚朋友咁啊，一齊嚟食個飯咁啊，然後又有歌咁聽下都幾開心。母親節啊、父親節啊過嚟咁啊，大家一齊食個飯，開開心心，我覺得都非常之不錯啊！呢條片差唔多啦，我希望條片個聲大家聽到啦，因為出邊太開心啦，個音樂大家會 keep 住聽到，後邊有音樂好興奮咁樣，咁啊有個氣氛咁樣咯，咁啊希望聽到啦，係啊，咁啊呢條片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大家，咁啊仲有多謝我嘅會員朋友，多謝你哋無條件嘅支持，多謝你哋，咁啊呢條片去到呢度，中意朋友記得要 like、訂閱、留言，仲有分享呢條片 ，like 埋 Facebook、IG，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